希望可以順利啦，揸車嗰度。好攰，好眼瞓，好眼瞓，好攰。都幾靚呢度，但係中間可惜，如果唔係可以喺到前面呢個位影啊。你 OK 啊，叔叔？5歳から7歳の僕喺度啊，唔好望。我哋今日搭香港航空7.9出發福岡，大概當地時間12點半。我都係第一次去福岡，同埋第一次自駕遊啦。希望可以順利啦，揸車嗰度。rent 突發情況，天陰，哇落雨添啊！原來去唔到覓島，今日可能哇好大雨啊！依家出發去緊攞車，但係原來都有一段路程。呢間叫做 Good Speed 租車嘅地方啦，咁啱啱都有講到一啲條款啦，例如係即係如果假設你自己 damage 咗個胎啦，係要自己俾錢啦，同埋架車唔可以食煙啦，唔可以有寵物啦，呢啲其實基本嘢啦。如果我租5日嘅話呢，佢包埋嘅 ETC 即係全部 highway 都可以直行直過啦，再加埋就係因為我有一個4歲小朋友啦，咁佢要一個 BB 座。咁其實加埋全部呢5日裏面大概51,000 yen 左右，車咧就可以還翻呢度。佢有車咧就會 直接 send 翻我哋去 International Airport。咁上網啲人都要話啦，即係譬如你揾到即係架車度啊，你都要話俾佢知有啲咩位置花咗咧，你就要同佢講定先咯。同埋到時走嘅時候咧，都一定要入滿油先啦。同埋嚟日本咧，最緊要佢哋係講，有時到嗰啲地址咧都到唔到啊！你係要上網揾一個叫 map code， 又或者係電話先得。好，我哋依家去食嘢啦。安全駕駛啊，得唔得？副駕唔好尖叫，撞車都唔好尖叫。第一站夫妻岩，出發！原來卡先係咁樣。係啊，我之前去 BB 展咧。跟住就發現咗，原來卡士可以買一個好簡單，甚至買件背心都得㗎啦。咁呢啲係咪香港都得咧？係啊，都得㗎，香港都係咁㗎咋。咁今日嘅天氣唔係咁好，但係我哋都照但係心情好唔好咧？原定嘅計劃去出發覓島啦。咁啊，司機。係。わかりました。The next station is 碧島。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個碧島食堂啊！哇！咁呢度有個 kit meal 啦，跟住嗌咗一個三文魚再加燒三文魚嘅飯，哦，跟住再加個炸蠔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Tuna 藍鰭啊！哇！呢度 total 加埋係6,700 yen， 350蚊到咯。如果0.5計嘅話，個環境都幾靚呢度。係有真係活嘅蝦嘅天氣，啲人話係最新鮮嘅，想食最新鮮嘅魚生當就要去碧島食堂。係咪近海咧？而家係。不過咧，佢就唔係海邊嗰間。我哋嚟到夫妻岩嗰度，哇！冇人啊，平時好多人打卡，不過呢，真係啱啱停雨，啱啱係講緊係超大雨啊！哇！呢間去食呢度啊，哎呀佢哋都好想食呢間啊，仲要係營業中。係啊，呢間係好正啊！即係上網睇好多人都推介呢一間在營業中，但係冇人食啊！依家呢一間，你仲要對住海景。雖然係即係平時冇藍天白雲啦，啲水亦都唔係，都係泥黃色啦。依家其實都好靚，咁仔仔就話好驚，所以我哋就間水落去，都幾靚呢度，但係中間可惜，如果唔係可以喺到前面呢個位影啊。不過有啲泥石流喺度就費事搏啦。最燦爛嘅笑容睇邊個？你同媽咪睇邊個笑得最靚？
咁我拍呢個停車場呢，其實佢上面呢有寫話60分鐘300 yen 嘅。咁一入去呢，其實你撳攞飛得㗎啦，就攞到呢一張啦。咁如果我啱啱影完相交晒啲嘢啦，我而家想走點走呢？就唔係好似香港停車場呢，去到嗰邊呢，出門口先就俾錢喎。即係呢度有部呢叫做事前精算機啊。OK， 咁跟住可以就我第一次試啊，入呢張飛入去啦。跟住佢應該會話300 yen。OK， 咁呢度有個500 yen 喺度啦，咁咪都話500 yen 啦，入個500 yen 啦。跟住咧又翻去飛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出口嗰度直接入翻張飛，收埋錢。我呢度都幾好，有繁體中文啊，俾你揀。咁如果係泊車嘅話，見到呢啲咩入咗嚟事前精算機就係咁樣用啦。如果冇自駕遊嘅朋友呢，可以搭車去到呢一個叫唔知意見咩鋪啦，夫婦岩前呢度有個巴士站，我哋 search 翻呢一度。更加闊。咦？呢個窄佢。味道。我呢度有大雄、胖虎、小夫嘅桶喺度啊！但明明記得呢個隨意門喺沙灘度上咗嚟嘅，點解？依家仲要呢一個係倒死咗喺個泥度，即係哆啦 A 夢嗰道門咯。你想去邊度就去邊度，你試下開門咧，你一陣就會幼稚園噶啦，好唔好啊？可唔可以你前戲啊？睇你前戲。我嘅隨意門唔係你想要嘅隨意門喎。Okay, you ready? Ready. Ready, go! You think you little rat? 第二日 ，Let's go！ 我哋喺邊度？動物園。依家幾多點6點半。 ？1、2、3，出發！兒子瞓咗好耐。冇咗放假。愛的自由，Go Go Boy Go Go Girl， 就讓我們 Go Go Show。Hey boy。我哋嚟到啦，司機揸咗2個鐘頭。我哋依家9點2度啦，嚟到呢一度咧，排隊已經要排到1點8先可以坐呢啲龍車入去餵獅子、老虎啊嗰啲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架車咧都可以跟住佢哋啦，即係教路啊，跟住呢啲車嘅車尾咧，睇佢哋餵獅子、老虎啊嗰啲咁樣。哎呀，如果早啲，即係如果我哋冇去休息區嗰度咧，可能再早啲，可能大概12點、11點就已經可以嚟得到排，即係上嗰一輪龍車咯。其實即係早咗嗰4個字，真係應該爭好遠。攞一個。攞上嚟係。我想揾黑色嗰隻啊！你睇佢哋係咁裹手佢哋，啡色嗰啲係咁裹手，黑色嗰啲咯。呢度呢隻。湊佢每樣嘅狗嘅 BB。喂，完啦，我哋還翻個盒盒。下頭先，因為咧我哋架車1點8啊嘛，嗰架龍車
咁所以依家就我哋可能即係又可以出翻去嘅，再翻嚟都得嘅。咁我哋去到1:8前再翻嚟呢一度。我哋而家到咗湯之平街道，我哋拍咗喺隔離700 yen 去拍一日。我依家去咗童話村。價值45蚊一串。哇，好食喎呢個檔，真係好味，不是講笑。一聲。はい、ではね、卵はこちらがワニ、 OK そしてインストラクション。 OK。はい、どうぞ。はい。ありがとう。どうぞ Thank you。はい、ではこちらがムフロンシープと言います。で、このアピールは水産考えました。はい、では皆さん終わり。你 OK 啊，叔叔？はい、ではこちらが、5歳から7歳の大人のライオンです。そしてお手玉まで入る。あと、たてがみの色を見るとね、黒っぽい子がいますよ。たてがみ、今の状態のその袋布の出てますよ。決定者から養分を最後ってくれましたね。よかったです。はい、では皆さん、揚げ終わりましたか？揚げ好，依家我哋動物園行完啦，係咪？我哋而家就去進擊的巨人。我啱講錯咗咧，係咩啊？八田，我冇話八田啊，係日田先啦。希望夠時間見到個3個像啦，主要係嗰3個像我想去睇。終於到咗啦！終於到咗進擊的巨人嘅場館。呢個開到7點，俾大家睇下。哇！我覺得呢個進擊的巨人展覽真係值得嚟睇，因為咧佢下面呢度有簡生創每一幅畫咧講佢自己啲意思啦，跟住即係佢有講佢個創作意念，其中一個就係話佢要用令到讀者覺得好費解。咁我啱啱睇嘅時候真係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咁嘅一啲劇情？咁原來係一開始其實真係唔明，真係唔明嘅初初。不過我特登創造呢個諗法。爸爸要影呢一個啊！我仔見到呢一個車力巨人超驚，喺度啊，唔好望啊！呢度係進擊之巨人嘅最後一幕啦，跟住啲人話真係寫，唉，好中意啊咁樣。跟住中間見到一個別間超，不過有啲人都畫得好似呢一個啦，跟住仲有呢一個都好似。嚟到進擊的巨人第2個點，見唔到下面有瀑布？佢攞咗呢度取景咧，擺咗3個銅像啦，米卡莎、艾倫同埋阿爾文，應該喺上面呢度。依家上去睇下，我呢個瀑布啲水都幾勁，其實 stunning。最以為啲人嚟咧係會揾個像。個像喺呢度，好似望住城牆一樣。哦，太犀利啦！太犀利啦！如果你中意我就追我啦，
下次再見。